7場波裏邊，基本上大部分頭10分鐘我哋都好唔集中，然後失波。我唔希望最後第8場波你哋頭10分鐘話俾我聽你失咗一球波。我要好集中出到去，喂大家鼓勵點樣去提搶，點樣去進取。我唔要頭10分鐘我哋失咗第一球。嗯，清唔清楚？清楚。好，今日個隊長係阿 Winky。今日其實就已經係 final 前最後一場啦。櫻花其實係一個精神嚟，即係唔單止係，可能我哋之前係好渣，跟住之後我哋都嘗試去打啲勁啲嘅對手，但係唔係淨係咁熱血咯，而係大家都團結一齊。咁我覺得無論係 S1 定係 S2 新加入定係現有嘅球員，我覺得其實呢一份精神都應該大家一直要保持落去咯，而唔係淨係參與一個節目咁簡單。尤其即係可能我哋今季我哋教練團真係想我哋去嘗試去踢猜傳，唔係我哋舊年即係你大腳踢，你身體質素好咁樣硬砌上去，即係講緊真係一個團體配合。一個冇做好或者冇參與到練習，其實我哋就已經做唔到呢一樣嘢。咁我哋就好似變翻之前 S1 咁樣，就係冇變化咯，同埋球隊都唔會進步咯。我哋今日雖然係 final match 前嘅最後一場，但我哋都仲有1個月嘅。咁等陣，我覺得大家就一齊加油，跟住嚟緊呢個月再去。嗌翻聲先。第1分鐘出去，我哋就要好似之前嗰啲下半場並拎辦啊！一出去，我哋就要話俾佢聽，我哋要贏佢。有冇信心？有。隊長，1、2、3，贏啦！自己盡力去踢，出多啲聲，提錯都冇問題。即刻睇下雙方嘅出場陣容啦！櫻花方面，門將係海晴，左閘子晴，中堅樂林拍住 Winky， 右閘湯明。中場3個 Faithia 表妹 Kathy， 左翼國師，右翼 Ocean， 而前鋒就係 Fian。至於毛毛 Muji 泳心受傷病困擾咧，要先列後備啊！同時望到 MB 今日亦都喺後備喎。Vian 我哋想睇佢多啲，咁所以我哋今場波咧將阿 Vian 擺翻正選嘅位置，當可能輸緊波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加強嘅功力，所以今場波咧我哋就大膽收起 MB。咁如果我哋輸緊波或者0比0咧要加強功力嘅時候咧，我哋有個更加強嘅球員可以擺到落去場上面。事不宜遲，即刻開波啦！呢度中間 Faithia 可以交到上去俾 Fian 啊，嘗試揾錢。櫻花一開波幾積極㗎。左邊啊 ，keep 住喺左邊啊！睇中間啦！呢度嘗試逼埋去，亦都逼到個界外球翻嚟啊！你波！阿肥轉，界外球抌入嚟 ，Faithia 嘗試撞俾表妹，但係可惜爭少少。後面睇住後邊。對，攞埋推出去。係啦，好嘅，推落個空位度啊，推落個抹人啦！十六啊！子晴背脊，係啦，望到波嘅。嗰隻咧，OK，褪咗隻過先，南區界外球抌入嚟 ，set 翻中間，但係冇咗子晴第一時間解到圍啊！好嘅，個老嘢表妹，轉邊轉到俾 Ocean， 咁啊突破爭少少啊！呢個波，逼埋佢啊！係。Fian 同表妹隨即拍埋去啊，拍甩咗對方個波。對出嚟，睇身啊！包佢，食住個位先，落個波出界。Winky 最尾安全第一，解咗圍先啊！褪翻位先 ，Winky。湯明背脊。後邊一個 ，Kathy 嚟幫手，我睇呢隻。對方界外球抌入嚟，子晴埋去對噶啦。我嘅睇斬啊！過唔到佢喎，嘗試揾前面表妹爭少少。Ocean 想啄噶，但係啄唔晒個波。OK， 攞晒。樂林最尾包唔包到咧？冇問題。OK， 着手可以。我上先。南區界球抌入嚟 ，Ocean 嘅協防能力真係好強啊！右翼即刻翻到落嚟，右閘位置啊，幫手防守。對方踢上嚟，樂林解到圍，仲有 Faithia 喺度啊！推前，阿 B 俾得。嘗試揾國師，控甩咗，仲有表妹啊！塞個車先埋嚟，爭少少打得穿啊！拉開兩邊，推出。兩隻。往前。幫佢。Winky 呢度一路箍住，小心俾對方逼埋嚟啊！往前。真係俾佢扣過到喎！照俾。但係俾唔俾後邊咧？最尾呢個波都係甩咗啊！迎面嗰個照俾佢啊，唔怕㗎。
子晴，清佢先。但係後邊有人幫你唔緊要，子晴埋去對㗎啦。但係南區呢邊嚟個射門，考驗唔到海晴啦。過四邊幕，櫻花架佢球，邊幕邊幕，請腳一腳。Vicky，後邊有 Winky 鬥翻上嚟，仲有 Fevia。揾正面嗰啲，最尾呢度分翻上嚟，依然都過唔到對方嘅半場啊！ keeper，依個波踢上嚟，滴一滴地，海晴雙手立晒。轉身走，轉身走，走，走，大腳踢上嚟，有冇人哨到啊 ？Fian 嘅速度真係好快啊！個 try，都係爭少少。如果佢轉身走，係啦。如果佢識咧點樣跑嗰條線咧，係啊，佢有機會到先個波。我邊都有。OK， Ocean 攞落嚟，鬼鬥兩隻，攞先。Ocean 嘗試黐個波落嚟。呢度，揾後。Happy 係落啲，太收。Ocean 都好勤力啊！即刻落翻嚟右翼回防，接到個波分俾 Fian 啊！埋去，唔要，我哋波。南區界球抌入嚟，滴咗落去中間，反而益咗 Fevia 喎，爭少少分到個直線啊！係，照搶。俾我啫。OK，good 啊 ，Fi。睇右，係咪？咪又輪到南區嘅攻勢啦，繼續喺左路去。單對住 Tommy 會點做咧？呢個波直接射埋嚟，過唔到海晴啊！海晴離開。海晴大腳踢上嚟，點會回翻俾 Kathy， 然之後鬥上嚟啊 ！Ocean 前面有啲空間，中間有2點幫啊，佢會點做咧？射埋嚟，考驗到門將噶。上半場暫時0-0。呢場波嘅機會一定喺我哋度。心態上個個依家好集中，但係最後嗰一腳點樣將個波擺入龍門，就要靠你哋啦。我對你好有信心，呢場波我話俾你聽，我哋贏緊佢，只係你落到場有冇信心做呢樣嘢啫。OK，我對你有信心，你哋有冇信心？有，一陣間做俾我睇。櫻花下半場作出咗2個換人調動嘅 ，Fian 就會褪過左翼 ，MB 就係正前鋒啊。櫻花嘅防線上半場頂得住㗎，下半場加強攻力，換入咗 MB。集咗啊！下半場即刻開波啦！李明，繼續。子晴第一時間拍埋去㗎啦。唔緊要，孖人。OK，孖人。波子晴快開㗎！喂，出聲啊喂，開個長波上嚟，食咗位先。Ocean 可以 set 翻後邊，但係 Kathy 攞甩咗啊！中間。身後走。Rose 第一時間解圍上唔使嚟。太落 MB，再嚟。靚波嚟㗎，繼續做。Fian 好勤力啊，無論有冇機會都逼咗上去先啊！睇右邊，唔係左邊。睇個頭。南區門將大腳開上嚟，嚟嘅。再一次過唔到櫻花條防線啊！照隊啊！好嘢。Kathy 食住個位，幫到表妹開路，可以俾個波右邊。我搶埋啦。Ocean有啲空間俾佢推進㗎啦，望緊中間有冇人俾，選擇推過埋。呢個波最尾出埋嚟，對方門將左邊啊！大腳踢上嚟，子晴有鬼啊！子晴呢度。子晴第一時間踢咗上去先，再去，逼唔到就有啲麻煩啦，俾人打穿咗。埋咗。OK。南區呢邊落到底線附近嘅位置，後邊啦。過唔到櫻花嘅包夾啊！踢上去。最尾呢個波落喺 MB 腳下，嘗試揾左邊嘅 Fian， 又係有空間俾佢推啊！睇下佢會點處理先，護翻定個波，回翻嚟後邊先。好嘢 ，good control。有掣。子晴呢個波換唔到俾 Winky 啊，俾人拍甩咗啊！南區有個反擊機會啊！球證吹咗犯規啊！南區嘅自由球啊！開唔開到快？開唔開？睇唔睇到？要開就快。
大腳踢上嚟，想做個反擊，但係南區依然頂得住噶。子晴再鬥翻上嚟 ，MB 揾到 VN 轉身可以推一段，有半單刀機會。呢個波最尾篤埋嚟，門將一步入圍。媽，你準備走啦。南區嘅界球抌入嚟， OK up。今次表妹攞到啦，雲窿咧，爭少食到個位，後邊仲有 Ocean 幫你。Ocean 過咗一關，分上嚟揾 MB 啊！呢個波 MB 哨唔哨到咧？對方都包晒咁滯，最尾搏到個角球啊！好嘢，冇黑球啊！洛林角球扯出嚟，滴一滴地 MB 頂到個緊未頂高出啊！下半場如果齋界危險攻勢咧，櫻花就好似多啲。睇下可唔可以把握住個機會，揾到個入波翻嚟啦！有冇事？櫻花繼續逼搶啊！左閘子晴拍晒個波，踢上嚟揾到 VN， 一頂，繼續。過唔到呢隻啊！邊個爭？你嘅。子晴再頂一頭上嚟，轉邊，表妹轉邊。表妹呢度犯規啊！南區嘅自由球啊！播晒，中間。對方開個直線上嚟，俾人轉到過嚟右邊，但係今日子晴嘅左閘對位暫時都唔夠啦，呢個位夠啦，由佢哋行啦。大腳踢上嚟， Winky，攞唔攞得定咧？最尾呢度撞翻出嚟，益咗南區呢邊啊，分到右路有機會啦，射埋嚟，海晴雙手接實啊！即刻大腳開上嚟，想嘗試走個反擊啊！去晒邊 VN 真係好快啊！呢邊走贏咗，有個單刀機會，最尾篤埋嚟，門將呼喚，依然鬧得翻，但係最尾都俾門將立翻啊！好嘛？做反腳，望波，攞埋攞，門將三波開上嚟，唔想攞嚟，中間有人駁腳㗎，櫻花要快啲落嚟防守啦！好嘢，P，俾人鬥翻上嚟，中場要夾得快少少，今次夾到啦，子晴分到過嚟左邊，又有機會啦 ，VN 可唔可以發揮佢嘅速度？但係埋門一腳始終都係爭少少啊！個 end product，我哋要教佢嘅 end product，即係當佢一路攞晒啦出嚟嗰個效果唔好。係絕對開心啦！我哋有 VN 呢一個怪物彈出嚟嘛，即係佢嘅進步啊 ，VN 嘅進步真係大家都越嚟越睇到，而且慢慢我諗咧，阿 VN 已經去到一個我哋一班教練團覺得係值得俾正選位嘅一個球員。咁所以如果 VN 落嘅時候，咪可以俾 NB 睇下頭咯。咁但係唔代表 NB 唔係我哋嘅最佳11人咯。望到櫻花體力開始有啲下降㗎啦 ，NB 呢個時候都挺身而出啊，回翻去後邊攞波分個斜線埋嚟，可惜力水爭少少啊！再鬥上嚟揾欣欣，繼續，上射，仲分到前面㗎，揾到 VN， 又推一段啊！速度真係好快啊！但係後面仲有表妹塞到個斜線，幾毒㗎呢個波，Ocean爭半步啊！櫻花界球抌入嚟，子晴47，係，箍唔住俾人鬥咗上嚟。呢度唔好有誤會啊 ，Winky， 回翻俾後邊海晴，大腳踢翻上嚟先。有，出聲，仲有分到左邊，今次又係 VN， 今次揾 MB 啦，沿住左路，有冇人幫佢咧？呢個波選擇落底線出埋嚟，有冇人執到咧？呢個波最尾爭少少啊，對方解到圍啊！加油，頂住！呢個時候寶儀入替咗 VN 噶啦，大腳踢上嚟，哎呀，南區咁樣撐一撐去後邊有啲危險啦 ，MB 有半單刀機會，左腳篤到個波啊，但係跣腳啊，跌低咗啊，相當之可惜啊！
最尾0-0全場完。上先咯。由於進入突然死亡嘅階段啊，子晴頭先個波射失咗，如果海晴呢個波撲唔到嘅話咧，呢場波櫻花就會輸波噶啦。呢個波射埋嚟，攞得好盡啊！最尾南區啊，喺互射12碼階段5-4擊敗咗櫻花。你前面手咁多波，我話海晴手球，真係唔緊要，仲有噶嘛。老師好叻，好叻，冇事。唔係最後一次，我彈你，唔係我係，我覺得自己狀態唔好啫。好，你試下我哋手啊！場波打和，射埋12碼輸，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啦。過程裏邊我滿意嘅，亦都做到我哋賽前嘅部署要求。我哋冇失過波，只係最後嗰個埋門我哋做得唔好啫。想贏波，個體能啊，個心態啊，你一定要去進步。仲有1個月嘅時間去打場 final，呢個月我希望大家都要好集中。得唔得？去提升自己個體能。輸咗個12碼，其實喺側邊睇覺得好心痛嘅，因為今場波我覺得大家應該可以贏。不過撇除啲唔好嘅，有幾個球員我想重點讚嘅。另外一個係 Fian， 佢係一個冇學過踢波嘅球員，去到今日我哋下半場有單刀嘅機會。處理唔好入唔到波，其實係一個集體責任嚟嘅。但係佢為我哋跑咗好多，亦都佢付出晒所有嘅體能，佢喺前面度搏盡，我哋全部都見到晒。我哋見到一個球員如何由0開始去到呢一個地步。好多球員都有好多嘅努力，我哋都期望大家跟住落嚟嘅訓練可以繼續展現到自己未爆發嘅潛能出嚟。希望你哋繼續努力，唔好氣餒。櫻花一步一步走到今日，散開再重組，經歷各種起伏，成就咗櫻花精神。冇人知道呢隊波可以行到幾遠，但櫻花會繼續向前。2年嘅努力同時間唔會白費，為自己，為櫻花，用表現寫低最後一章。準備好未？準備1、2、3，櫻花！我哋喺個場面上咧，其實係進步咗好大嘅。好，咁啊，聽完你咁講咧，即係知道我哋有好多進步，亦都有新舊球員嘅加入啦。所以咧，我哋即刻就邀請我哋嘅球員出場啦，一齊俾熱烈嘅掌聲歡迎球證、教練同埋相反嘅球隊出場嘅，歡迎！我哋有櫻花女子足球隊，亦都有標準流浪女子足球隊，歡迎你哋！見到我哋雙方嘅球員都企好啦，我哋咧而家可以開始互相握手啦，我哋開始啦。今日咧亦都係見到我哋嘅天氣啊，好似幫我哋打緊氣一樣啊，非常之熱烈。咁我相信咧，我哋櫻花亦都咧無畏無懼咧，風雨之中咧都已經慣晒㗎啦，練波嘅時候落雨都唔驚㗎。亦都咧好多謝咧我哋嘅友隊標準流浪女子足球隊，今日咧接受邀請去同我哋一齊進行一場激烈嘅比賽啊！咁見到啦，兩隊嘅球員啊都笑容滿面啊，今日非常之精神咁樣出場。亦都見到啦，頭先啊喺出場之前咧，教練們啊
助教們都好肉緊咁同我哋嘅球員啊，同我哋門將啊打氣，所以咧睇到我都好肉緊啊！好啦，我哋雙方球員而家咧可以望望正前方，一齊影張大合照先。跟住稍後我哋嘅比賽就會正式開始㗎啦，我哋 keep 住望住正前方啊！展露你哋友誼之笑啊 ！OK， 好，唔該晒，亦都唔該晒我哋雙方嘅球員可以去準備先啦。咁啊，我哋跟住嘅程序就交俾我哋嘅球證去進行啦。第1分鐘，我哋就要知道做啲乜嘢。我哋唔希望好似以前咁罰緊外，我哋要全部都要跑，全部都要撞，全部都要去踢。我哋要入波，得唔得？OK，come on， 1、2、3，入吧，大姐，enjoy the game，come on，1、2、3，好啦，我頭先提過啦，咁啊，今日咧嗰個陣容咧將會係好特別㗎，我哋可以咧每一個球員咧都有機會落場嘅，即係無限換人嘅。無論係正選出咗去入翻嚟之後，都仲可以有機會再換翻去出場嘅。咁所以咧，今日如果係櫻花嘅 fans 咧，你哋應該都會見到你哋喜愛嘅球員咧係有機會落場啦。咁啊，呢一樣咧都係對於佢哋過去啊呢幾個月裏邊嘅苦練咧嘅成果嚟㗎嚇。係最緊要就希望佢哋每個人有得落場，全力以赴。各位好啊，繼續有 Will 仔為大家旁述㗎，即刻睇下雙方嘅出場陣容啦。上半場聽講君義上係希望打多啲兩翼，沿住邊路推進㗎，而今日都幾特別啊，望到欣欣將會打攻中嘅。至於流浪方面啊，咁啊要留意佢哋左翼劉嘉熙、中場馮俊玲同埋柯佩玲都係入選過港隊㗎。中前已經係某程度適應咗個場㗎啦，咁啊好啲，但係都係要小心。不過好似阿 Will 仔之前講啦，我哋咧櫻花都習慣咗出門招風雨啊。係貴人啊，出門招風雨係緊㗎啦。咁啊今日其實個正選陣容都幾特別嘅。咁啊因為我哋慣常見到攻中係會表妹先啊，今日擺咗欣欣先啊。咁啊呢個調動會唔會希望加強翻前場嗰個速度咁先呢？有啲新鮮感。表妹就雨勢有時頗大，咁所以咧暫時就喺後備啊。不過都係大家放心，有機會見到佢嘅，因為咧佢嘅傷咧已經 OK 㗎啦。咁啊所以咧有機會頭先講咗個賽制啦，係有機會出場㗎嚇。欣欣咧打呢一個攻中我就好想睇啊。咁阿 Fian 入球波俾我睇，兩球啊 OK。紫色衫啊，你都冇講錯㗎啦嚇。熒光粉紅啦，溝小子咁啦。粉紫色啦。咁啊，我哋都會為大家介紹標準流浪嘅球員㗎，務求啦。總之大家關心香港嘅女子足球嘅球迷啦，今日都會咧欣賞到一場精彩嘅波啦，歡迎你哋啊！球證係陳永良。好，上半場標準流浪先開波，哇！一開波咧就放個長波咧去到我哋櫻花禁區裏邊啊，俾海晴咧接實先。咁啊呢個標準流浪啦，出咗名就進攻力強啦，咁加上啦教頭啊劉志樂啦，大家都認識佢啦嚇，亦都係佢嘅崇尚就係進攻嘅打法啊，所以咧今日都可以預計啦，上半場應該係標準流浪攻勢會較多嘅。好啦，啱啱見到阿 Winky 係解圍先。咁啊，其實佢哋陣中入邊都超過3位球員係入多過5個波以上，可以反映到嗰個進攻力真係非常之好啊！呢個波海晴出咗喺禁區外喎，係冇問題啊！咁啊，呢個波應該佢最尾都可以立翻實嘅。咁海晴咧，係啦，佢嘅特色當然就係勇者無懼啦，同埋體能爆棚啦。咁啊喺門將呢個位置咧，個位置感咧就可能佢係需要再進一步㗎嚇。頭先咧就有個出咗禁區外，咁究竟係輕出啦，定係而家時尚係輕出啊？佢係做得到呢個出擊龍門啦，咁啊應該留意啦。射到身後就贏㗎啦！好啦，洛林攞到個波，哇！一個斜線俾咗 Vian， 俾得好靚呢個波嚇。跟住 Vian 咧就係想再送一程俾 NB 嘅時候咧 ，NB 偷甩咗，不過甩咗腳。俾到守門將劉希敏咧係立到先，哇！啱啱見洛林啊，中場一個斜線絕啊！呢個波放得幾靚啊，爭啲俾到 MB 攞到，咁啊睇下呢波 Kathy 破壞到第一點啊 ，MB 可唔可以 hold 翻定咧？咁啊爭啲，咁啊望到 Kathy 即刻埋去攔截，哇！中間3個型花，等正圍住啊，成功截到個波㗎。哇！欣欣係咁咧埋去撞啊！你唔好睇佢瘦瘦弱弱，就俾佢爭啲困到。不過對面嘅中堅仲大隻，送咗落去 Vian 嘅腳下喺禁區裏邊想帶翻個大位，對面咧係解到圍先。哇！黃樂婷咧清到。咁啊，我哋咧啱啱見到都櫻花有1-2個攻勢啊！嗱，雨啊停咗嘅，但係有啲風啦。
咁啊，加上咧大家咁落力比賽，又有咁多球迷喺度睇啦，我真係咧即係雞皮都係起咗少少。尤其是見到頭先佢進攻嘅時候啊，頭先洛林嘅一個斜線 ，VN 嘅左邊走位，仲有欣欣喺前面，原來佢都係坦克車嚟㗎嚇。哇！海晴龍門球半場咁滯啊！呢個波抌咗上嚟，咁啊俾到埋你 Ocean 嘅，爭少少，咁啊左邊睇下呢個波會點樣去啦。咁啊標準流浪嘅攻勢嚟嘅，但係望到有人包到㗎，呢個波中間 Winky 當然作為隊長，望到佢中堅非常之穩陣，包完一次，包埋第二次，加埋 Rose 揾到個波可以踢翻上嚟。咪似乎佢哋嘅一隊中堅咧都夾爆夾喎。我哋Rose 教永琪睇睇呢個波唔好漏咗先啦，喺遠處咧就對面有一個走咗出嚟，可以想扭翻入去嘅葉卓欣嚟嘅禁區外射波，哇好嘢！射波射得靚啊！遠程跑8號嚟自馮俊凌啊嚇，咁啊但係咧海晴咧個波第一滴地咧佢都冇擔心，因為呢啲波咧個場地濕滑咧個波擠起，有時驚個位置唔係咁估計到啊。不過海晴接得好實，防守啲嘅防中左後衛嘅球員，咁啊右後衛咧就出咗 Moji 喎嚇，咁啊可以欣賞佢嗰邊嘅表現啦。咁啊呢個波還出埋嚟，漏咗少少麻煩㗎，呢邊劉嘉熙攞唔住嘅，咁啊再修正，咁啊左邊嘗試抽埋嚟，中間小迪地波子機撞下揾緊波之際，毛毛殺唔晒嘅呢個波，繼續飆啦，流落去攻勢射埋嚟 ，Rose 擋住第一下，呢個波睇嚟唔使輸角球喎，可以攞得翻喎。輸界外算啦。哇！呢啲鏡頭 live 睇住櫻花。今日咧，我哋嘅 live 嗰個製作嘅水平都相當高嘅，所以大家可以放心慢慢欣賞呢2個鐘嘅比賽。呢個斜線位落底嘅時候包到先，阿毛毛踢出去睇下係底線定係橫邊啦。睇嚟係輸個角球啊！高空波咧，始終係需要時間去浸㗎。馮俊凌中場嘅球員開個短嘅角球，右腳開完再係地面送翻禁區外，斬嘅似斬非斬，呢啲波咧要小心啊！要小心啊！一腳解圍先，因為咧似哎呀省到好似有手嘅，慘啦！真係睇嚟吹罰咗手球喎。但係對手喺禁區頂一個窩裏抽埋嘅時候，首先阿 Winky 解圍啦，落翻禁區頂對面頭槌打橫一嚼，哎呀，雙手應該阿 VN 嚟㗎。係啊 ，VN 啊，咁啊小情急，咁啊遞起雙手。仲做咗一個 V 字嘅手勢添，冇錯，配合埋佢個名。VN， 哎呀！但係咧冇辦法，因為呢啲波咧，其實如果用頭啊比較正路啲，因為好近啊，所以佢可能有啲下意識咧想保護自己。咁場已經聽到喺度嗌緊飛機啊！咁啊睇下呢個波最尾劉嘉熙啊標準流浪嘅劊子手會處理成點樣啊！加油啊，海晴！睇下頂唔頂得住啊！落緊好大雨啊！而家劉嘉熙準備右腳射。海晴，哎呀，捉到路㗎，捉到路，可惜咁啊都冇辦法，呢個波爭少少啊，撲到啊！阿李喺旁邊睇咧，唔知有咩感受啦？即係佢教啊海晴飛㗎嘛，係嘛？飛撲咁，但係咧捉到路咧，其實好犀利㗎啦。好啦，領先緊咧就係標準流浪啊！咁啊而家咧就係其實好早啫，即係上半場嘅7分幾鐘。呢場比賽咧將會打上下半場各45分鐘㗎嚇，即係有排踢嘅。呢個波有冇越位啦？咁啊見到女旁證就冇舉旗嘅喎，欣欣都未出底線之際想撈翻，呢度直接前場壓迫添咯喎，你望到？我哋而家前面因為今日擺咧阿 VN 打左邊啦，欣欣喺中間啦，其實佢都係好有速度，好拍得㗎。NB 飛到盡啦，喺對手腳下想阻止佢個波踢前啊，咁啊最後咧鏟咗橫邊。NB 咧亦都係即係有大家姐 feel 啦，咁啊所以咧佢好多時咧係可以有啲新鮮事出㗎嚇。同埋佢嘅射術打都無庸置疑㗎啦，我哋首席呢啲場地而家個波進濕咗咧，如果真係冇翻咁上下腳力，真係斬唔起㗎。咁所以海晴就會俾人一個信心啦。呢個波唔係斬得好高，但係起碼都可以去到半場附近。喺對面咧係20號呢個右後衛黃樂婷攞到。呢黃樂婷咧對面呢位流浪球員啦，助攻力都幾強。雖然佢面對住 VN 喎，但係佢都成日殺到去半場。好啦，可以短嘅 Winky 俾咗過嚟，因為咧我哋而家好多時都會猜傳。跟住再由海晴一個長線位上去，其實有得哨下㗎。佢擺佢咧就係 Ocean 嗰邊嘅。咁 NBA 亦都咧係新鮮試出第1點啦，上去壓住對手。開球呢邊 Gucci 撳翻入嚟中間 ，Ocean 鋪翻定，嘗試俾後邊
攞唔攞到呢？呢個波落籃箍一箍，俾人得住個身位啊！呢個波甩咗少少，但係咁樣剪咗之間落到嚟 MB， 揾到佢好拍檔 Ocean 啊！呢個波有越位啊，想等翻佢翻嚟先啊，唔係好成功，但係回俾洛林之後，呢個波有少少誤會啊！再流浪睇嚟有個反擊機會啦，睇下佢哋會點樣做先。OK 啊，一腳清啊！喂，再嚟洛林。如果再一次顧住個波，睇下可唔可以發揮到佢啲轉邊啊！呢個波沿住轉到過嚟左路，揾到毛毛，左邊 Fian 一路顧住，有冇機會突破啊？第一點俾人 block 咗，後邊仲有 Winky 想忽上嚟㗎，爭啲。話毛毛最尾呢個波亦都攞唔翻。咁啊喺開波前啦，最後都問阿君怡 Sir， 你覺得點啊？對面功力咁強，咁佢就話咧，希望上半場可以係穩守突擊住先嘅。咁啊，即係其實都係知對面一開嗰段咧會搶得好緊要㗎啦。咁而家落緊一個波，但係無論如何都要我哋唔好個軍容咧就唔好散啊！同埋對面咧其實攻勢都幾多，要讚下迎花後衞咧就係有好多波咧都夠膽一腳就解圍嘅。好嘢，海晴又可以將對面嘅橫傳壓住，快開高啊夠高啦！喺中線附近落，對面攞唔到第一點。NB 咧篤下，最後咧就係都冇辦法去黐到個波落嚟啊！咁無論如何，即係海晴開呢啲高波，梗係5-5波啦，唔係一定攞到，但係咧，起碼可以將嗰個危險地帶拱翻出啲先。俾海晴再去發炮，咁啊今次係想俾右邊啊 Fian 嗰邊啊，俾對面啊截到，而家對面咧都團重兵喺前場嘅，射緊呢個波，冇問題，海晴順勢飛埋落去。咪度一度位啦！呢個波就應該考驗唔到佢嘅呢個波。掉到佢都笑嘅，因為對面即係實身位好過佢嚇，但係佢勤力嘅，唔緊要啊！今日有排你撞啊，肯定呢個場面。咪中場暫時都係混戰居多啦，同埋咁啊睇下呢個波今次 Fian 倒蝕爭啲阻到㗎啦，後邊仲有毛毛喺度，可唔可以沽翻定少少咧 ？OK， 揾到上嚟㗎 Fian 一撥，但係過唔晒呢個波。但係你望到Fian一上腳，佢就好大膽去推嘅。好大膽，好佢完全係義無反顧㗎啦，就係佢同佢以前短跑一樣啊，向住目標衝嘅。咁但係當然啦，對面咧好多時都精啦，喺個Fian一攞波第一腳就會買拍咗佢先，等佢冇得起步，因為知起步咧未必追到佢。咪郭 Sir就直頭話係怪物添啦。如果佢能夠將佢速度，即係如果佢能夠係擺脱到第一點，然後佢可以用到佢高速咧，就阿Fian當然係前途無限㗎嚇。咁呢邊咧對面嘅界外球頂咗過嚟，我哋心臟地帶，洛林攞住個波先。洛林咧就當然有時係會斯文少少嘅，同對面一困咧5波有時會輸，可能要硬淨翻啲啦。都鬥得幾深喎，我哋見佢唔單止係攻中角色啊，少少成日鬥翻啲6號位置啊。佢體能好啊，所以咧擺嘅進攻啦，咁但係咧就可以鬥翻同啦 Kathy 咧同埋阿洛林啊。好啦，Fian又俾佢咧幾個人之間咧咁樣係夾到。咪中間呢度就欣欣跌低咗啊！咪睇下場邊需要邊個嗌緊咪咁好聽啊？17號阿 Fi 換替81號，應該係直頭有現場嘅因為佢應該未做過呢個崗位㗎，咁啊所以特登要欣賞下佢。到到17號馮子君入替20號黃樂婷，26號楊嘉欣入替。好啦，呢邊標咗右浪，重新開波之後，快開過到嚟右邊。呢個波馮子君俾翻前邊，毛毛即刻埋去掠㗎啦，逼得唔錯，呢個波應該冇犯規啊！壓迫緊係非常之大，留意下隻手係咪有？有嘅，佢係有，但係咧阿毛毛嘅動作唔大嘅，即係佢係好似話齋真係正，佢咧係你而家咧將會面對住對手一個罰球，將會應該直接斬去遠處，斬起先，都幾好力，鐵門海晴！我哋嘅陣中裏邊咧。就而家阿 Rose 當然高度好啲啦，咁海晴要嘗試知喺橫邊出嚟啲波要睇啦，好啦頂到，呢個係洛林嚟㗎，先啱應該頂個波啊，咁啊頭槌啦唔容易㗎，咁啊得好泳心打出嚟咧就想放啊，泳心一掂到個波，見到佢真係要放電㗎，好犀利㗎，加日洛林啊唔夠硬淨啊，仲未解晒圍隊打橫帶清咗佢先，阿 Rose。再游泳心打橫係啊，踢出橫邊啦，未完咯，絕住喎，好在唔使輸底線。哦，真係要一腳清啊！同埋咧，而家開始出現咗一啲佢哋可能唔係好預計到嘅情況，就係個波會絕住啊！所以咧以為大力咧，但係其實個波都唔係去得好遠嘅，
一定要打醒12分精神，搶啲 second 波啊！咁啊，場地可能有少少積水嘅狀況出現啦。第二個波小心啊，俾人射埋嚟。冇人啦，冇人啦，完全。哇，應該可以包得翻啦。睇下 Bien 去定毛毛去，毛毛話我走 overlap 咪得咯。Bien 推過一關，少少人前波後，仲修正到，俾到埋嚟洛林，想放俾 MB， 爭啲頂到頭槌第一點嘅。咁啊，後邊有 Rose 包㗎，仲有泳心落到嚟啊！第二波包唔住，有小麻煩，海城出嚟封唔到啊！有冇越位啊？冇越位就麻煩啦！呢個波標準流浪，射成2-0啊！咁啊，入波球員都係佢啊，劉嘉熙啊！咁啊，睇下盈花開波第一時間抌咗上嚟先㗎啦，睇下前邊可唔可以逼？咁啊，底邊俾人推過咗2關啦，中間洛林差唔晒個波。泳心少少失位，但係佢勝在夠速度啊！呢個波亦都可以撈得翻嘅。呢個波最尾都係落喺標準流浪腳下。你望到個波而家唔去嘅，基本上咧，傳一傳就絕，一傳就絕㗎啦。係因為我哋如果想踢猜傳咧，就一定係地波為主啊嘛。即係你話如果唔係斬高波，就可能影響會細啲。哇！呢個直線又係冇越位喎。球證吹咗。咁啊，走啦一次先。如果唔係呢個咧，都係一個危險嘅機會嚟㗎。而家打到係23分鐘嘅上半場啊，咁啊盈花啦就落緊0-2俾標準流浪嘅。表情都喐緊。教練君怡 Sir 啊，阿郭 Sir 啊，其實佢哋提獎都係好喐緊嘅，真係。咁啊，而家睇睇唔到佢講咩，不過我哋可以上 Facebook 睇下大家有咩講。係。睇下有冇咩留言講啊？而家就有15000人一齊睇緊我哋呢一場嘅盈花終極之戰啊！嗱，今日可以投票盈花嘅 MVP 嘅。頭先同阿 Will 仔趁呢段水逼咧，水 break 嘅時候咧，咁啊順便換下人啊，睇下教練有啲咩部署啊。咁尤其是今日盈花要運個波上去咧，似乎有啲困難啊。咁啊，始終前面都係唔係好停到波啊，望到冇乜隊友支援上去啊，會多啲係提搶。無論如何係打氣好啦，同埋打位置上都提效。最緊要依下，咁啊圍埋嗌一聲啊！咁啊睇下上半場經歷完，咁啊頭25分鐘之後，咁啊睇下尾一節佢哋又會點啊？上半場尾段嘅時間。阿 Roy 哈留言啊，佢話講真，對面各方面都強，但係盈花冇人縮，個個去到盡。海晴咧當然生波會開得遠啲啦，地波咧就一定要掘得深啲啊！呢個佢就係研究中嘅。嗱，呢個波以佢力水，佢可以再斬高啲。不過洛林攞到都 very good 啊，得贏咗對面先。洛林身位都 OK 啊，夠高大嘅。俾到啊 ，MB 稍為諗一諗，因為左邊咧阿 VN 就遠啲。如果唔係咧，第一時間俾佢發達。不過毛毛又幫佢攞翻喎。毛毛呢啲得位咧，你想過佢冇行㗎啦。哇！成好多水氹喺呢度。Winky 得到個波先，好嘢 Winky 再包翻。Winky 咧啲腳骨力都唔少嘢㗎，因為跳開繩你知嚇，好韌㗎嚇。但係咧對面亦都其實見到流浪，即係搶波能力都好高嘅。柯佩玲咧將個波送翻少少，益咗 MB 喎，望一望咧，Ocean 嗰邊走位未先 ？Ocean 走遠啲可以，哎呀，稍為咧猶豫咗。其實呢個波如果左右兩個走快啲咧 ，MB 就可以唔使控咁耐啦嚇。MB 咧其實比波意識都好高㗎，但係佢因為會望埋你有冇越位啊。係。咪但係第一下唔得，第二下自己攞翻咪得咯。靚波分上去俾 Ocean，咪可惜控唔定啊。咁啊即刻呢邊流浪又有機會啦，會唔會轉過嚟右邊咧比較多空位？表妹即刻埋去夾嘅，仲有洛林。洛林孭到喎，話佢唔硬淨，即刻硬淨俾你睇啊！Ocean要快啦，哎呀！咪少少唔為意，但係洛林仲攞得翻，俾到前面 MB 想做個撞牆有心思，但係唔係好為意。呢個波絕㗎，有機會有單刀啊，所以門將大手有冇機會啊 MB？ VN 去追得翻 ，VN 追有機會做翻埋嚟龍門口㗎。哎呀，斬起唔緊要，後邊有冇人幫你啊？毛毛嗰啲上緊嚟㗎 ，VN 哇水氹，大家鬥拉呢個位置，球證最後吹罰咗 VN。因為嗰度咧，而家明顯見到我哋進攻嘅 VN 嗰個位有個好大嘅水氹，直頭好似落咗玩水池咁樣啊嗰度。唔緊要啊，嗱，真係好多絕波啊，所以咧大家而家判斷咧對面俾波啦，要睇定佢出咗力之後啊個波去邊啊。毛毛夠力俾 VN， 唔夠力啦呢啲。嗱，如果而家咁嘅情況咧，真係唔好將啲波送橫傳啊，送啲心臟地帶一斷咧，對面一推就到㗎啦。向前踢會好啲。
咁啊，樂林睇嚟收到你喎，真係即刻向前踢啊！但係呢個波唔係好成功。咁啊，輪到標準流浪，哇！但係 Ocean 嗰啲體能真係，佢同個換人一樣，都係無限嘅，經常走上走落都係認真勁啊！真係好多協防嘅呢個波，永琪包晒，前面表妹 hold 一 hold OK 嘅，做翻俾樂林先，開始多咗上腳啦！我哋望到中段呢段時間，阿 B OK 嘅背環，但係咧就後邊被會議睇下毛毛幫手先，係啦，頂翻住佢，阿 B 一定要頂住佢先，哇拉住添啊，好勤力啊！表妹埋去又係得。滴過頭有啊，追啊 MB， 哎呀好難去啊，真係好難推，一個波推唔甩，但係 MB 保住個波先，頂住個波先，兩個就好嘢 MB 都偷得到，再俾翻 Vian 保護住個波先啦，再送翻埋中間 MB 冇啦，因為對面啦，結果咧想送翻直線啊，哎呀撻咗啊海晴，冇問題，個波真係濕啊，唔緊要 Vian 攞到過到第一個，對面咧亦都包得佢好靚嘅陳仲恩啊。陳俊思啊！哎呀，有機會跌低咗，表妹加入戰團，對面都醒啊，都係一腳踢走佢先啊！尤其是雨戰特別對個體能消耗大啊！咁啊，呢個波但係要應付咗今次嘅防守先啊！望到右邊呢度推到落嚟啦，陳仲思出埋嚟，好嘢！海晴預判得冇問題啊！啊，再一次垃圾。山波今日嘅成功率大約就50-50左右嘅啫，但係今次佢話100分得唔得啊 ？MB 攞唔定啊！咁啊，但係仲有 Fia 後邊埋去逼㗎，有機會搶啊！嗱，呢啲波阿 Fia 發達啦，原本唔到佢㗎，阿 Fia 再踢埋中間，可惜絕住咗，表妹未到。好心口，咦練過嘢喎嚇，同阿海晴嗰啲龍門球俾佢突分過，心口挨咗個波落嚟。我諗海晴喺呢30幾分鐘係越打個信心越好添啊！即係對於嗰個龍門嗰個控制啊，咁啊如果佢個範圍夠膽啦，佢成個龍門都係佢啦，其實對我哋嚟講啊，打到一個後衞咁樣噶啦。尤其是對面嗰啲直線啊，因為而家好多時絕咗喺禁區頂，甚至你頭先見到佢都出埋嚟禁區用波，咁啊呢件事係絕對係好事啊！咁啊，但係標準流浪繼續佢哋嘅攻勢嘅。2號湯尾，櫻花9號。個嘗試啄呢個波㗎啦，表妹埋去，表妹落到場都真係落力撲㗎，見佢周圍滿天飛嘅。寶儀出嚟喺前面得下先，阿寶儀而家位置咧係擺咗佢喺中場㗎，唔緊要，用佢體能去幫手我哋喺中間咧搶下波得下位。Winky 短嘅俾過嚟國師 OK 啊，國師咧亦都係另一個有速度嘅球員啦，佢入嚟咧有機會㗎，因為咧今日呢個情況咧佢有速度嚟嘅。國師喂個俾湯明嚟嘅，湯明咧俾個對手一得，哇！呢邊右腳俾左腳咁犀利嘅，咁啊見到流浪咧瓦解到呢個波，好嘢！但係你中間俾阿樂林攞翻，樂林望一望右邊，俾過嚟寶儀，寶儀話我去到咁前得唔得咧？直線再喂一個嚟俾 Vian 一路得咗底線，轉唔轉到身啊？寶儀埋嚟轉繞下，保護住個波先叻啊 ！OK 啊，泳心想斬埋嚟中間，第一時間斬咧個落點就難啲，再斬又點咧？表妹埋嚟幫手搶，大家喺遠處嗰邊護住個波先最緊要。好啦，一個直線，表妹硬來上去俾係寶儀。當然寶儀呢個位唔係佢熟悉嘅位置啊。係。咁另外咧，我哋嘅跑快馬，佢話自己慢啊。Ice 跑山嘅專家入嚟啦。咁啊，頂替阿 Vian 俾佢唞一唞先。Yo， 繼續啦！咁啊，歡迎大家喺星期日咧嚟到我哋呢一個 live 睇呢個櫻花對住標準流浪嘅下半場比賽咯。咁啊，上半場咧就係標準流浪領先咗2個波㗎。佢下半場無論俾到國師定Ocean都好，但係唔緊要。我覺得呢段時候咧，下半場嘅10分鐘啦，形勢咧，我哋櫻花已經相當理想㗎啦嚇，起碼都5波。又係鐵將軍啊，越頂越上癮啊！子晴啊，真係服咗佢啊！哇！曾經喺我哋練習嘅時候比賽受傷，但係一啲冇影響子晴。佢而家成為咗我哋最頂得嗰個頭槌王嚟㗎啦。好啦，粉紅 Husky 嚟啦，佢都助攻喎，勁喎泳心。雖然甩咗腳，但係仲要追翻 Ocean 保護住個波先啦，送埋中間再撞過嚟，冇越位嘅。咁啊睇下泳心攞住個波慢慢喺右邊做啦，斬埋中間，再攞住別對龍門 MB 起唔到㗎，起唔到㗎，對面解到圍攻俾佢，樂林射落去，加啦！
落啦！搞掂！哇！靚波啊！呢個波！1比2。嗱，首先當時永心勁啊，殺咗上嚟前邊，表妹未攞到第一漏之後啦，欣欣再加入戰團 NB， 冇辦法起腳背住龍門，俾對手解圍不遠，跟住欣欣再撞咗橫，對面解圍不遠，就俾右腳順勢內檔一射近處，洛林舉高雙手，呢位當年嘅青年軍幫盈發追翻1比2。哇！全場掌聲雷動啊！見到君二 Sir 即刻叫啲球迷俾多啲歡呼聲先。咁啊1比2就好似有加講咯喎，因為如果呢場波和波嘅話咧，就會即時互射12碼㗎。咁啊，但係要頂住流浪伊倫嘅攻勢先啦，即刻殺埋去，好嘢啊 Winky， 殺得靚啊！仲有30分鐘，仲要有個無限換人，影下我哋啲後備直雙先，達成咗目標嚇。咁我哋當然會再大膽啲㗎啦。呢個角球咧，永心應該到頂住先，但係唔好喺禁區裏邊有動作啊！爭嗰個射，海晴。佢點樣面對對手嘅攻勢啦？前場壓迫咯喎，盈花 ，VN 呢度即刻拍埋去，中間阿飛到咗第2點，好嘢喎！林攞到，俾埋嚟左邊，國師攞到呢個波，叫唔叫大位試下射啊？想俾邊個？揾嚟阿飛，再左邊 NB， 都有冇12碼？球證話中波，最尾角球屬於呢邊盈花。哎呀，球證冇鬆手啊！不過 NB 咧唔怕搏㗎，我覺得呢啲一場地濕滑咧，事實容易啲。點知㗎係咪？我哋今日都輸咗一個12碼啦，而家暫時仲係1比嘅角球，真係開場啊！佢擺禁區頂啊，不過咧就落點麻麻地，解圍先啊！第一腳，以前第2腳 ，VN 入咗嚟啦，就一個直線位上去俾阿國師，未到嘅國師撞下佢先啊，飛下佢啦！中間仲有冇辦法啦，都係咁啦，欣欣啊，都係欣欣偷波勁啊！左邊有幾個，佢俾過嚟 NB 入咗禁區，俾人食咗身位啊！回傳喎呢個波有冇咧？誒，佢可能冇掂到，啊，可能冇掂到。咁啊，高永琪咧身位一得。咁啊，嚟到尾段嘅時間，呢度欣欣依然無限睇你個波，再一次翻到嚟爭啲逼到。永心亦都可唔可以攞得翻？冇問題，仲可以用埋個波係咪啊？沿住右邊想揾 VN 嘅呢個波，咁啊對方都冇黑眼瞓啦，撻到啦，直接扯埋你啊！真係落門，好嘢，C呢個波預判時機好準啊！唔係冇問題，試下 ，OK 啊，都可以啦，開到一個長波嚇。啊，欣欣呢度亦都快速地回防咗先。VN 都褪緊落嚟㗎啦，咁啊 NB 做逼搶嘅第1點 ，VN 然之後第2點嘗試逼對方嘅左閘，永心殺埋嚟，殺唔晒，中間卡拉位 Winky 少少塌塌地 ，Shio 出嚟個時機好啊，冇問題，抵讚啊 Shio，OK 可以，暫時啊收起啊國師啊，咁啊睇下海晴咧打前面會點啦。嗱，佢其中一個強項咧講明俾大家聽啦。要靠 NB 嘅，就係罰球啊！係，佢如果有罰球咧，就一定咧要睇下佢有冇機會啊！但係應付咗呢啲攻勢先啊！左邊永心對得好緊啊，完全冇俾人有半下可以出到個波㗎。3個海晴即刻利用佢啲身位爭啲，咪但係仲有永心喺度㗎。右邊呢個波對唔晒啊！咁啊，但係對方亦都傳咗個波出底線嘅，俾唔俾到啊？哎呀，可惜俾咗醫院啲。唔緊要，照逼！而家喺前面冇得縮㗎啦，前面要開始逼㗎啦，包括 NB 扭過一個，甩咗腳，海晴，射唔射？哇！緊高層啊！而家仲有6分鐘法定時間。咁啊，睇下嚟到最尾嘅呢段時間，海晴底下唔得，有冇第2下先都做？梗係有啦，應該。但因為而家咧，我係冇得縮㗎啦嚇，你最後呢幾分鐘啦，一定係前場開始壓迫㗎啦。搶到啦 ，Kathy。雖然出咗界唔緊要，就繼續咧焗住佢前邊嘅界外球。我相信君怡 Sir 都明㗎啦，呢個時候我目標就係多球啊！我哋要入多一球啊！要爭取12碼機會。好啦 ，Kathy 又俾咗過嚟，睇下 VN 點啦，想俾喎，唔緊要，左波仍然都係喺盈花腳下嘅，撞開唔到，唔緊要，呢邊咧毛毛望住隔離有一個得住，哇！但係身位毛毛輸少少啊，
始終啊，流浪咧見到球員真係身經百戰啊，甩咗，好嘢，飛第一腳撞失咗噶啦已經，咁啊可以啦，書豪可以手，哎呀腳喎，咁啊嗱，睇下甩唔甩到啦，斬唔起。今次輪到子晴開喎，因為基本上如果斬咧係得洛林唔可以斬嘅啫，所以一係就子晴嗰邊開過嚟俾洛林咯，但係俾人咧一封咗咧，其實好難斬啊，所以只能夠短。OK， 好啦，搏到兩腳，仲有喎，海婷呢個波解圍不遠，中路突破，欣欣望一望右邊有冇人先，欣欣啊好用啊，俾阿飛再望一望先，一路今日擲住佢右邊嘅膝頭哥㗎嚇。佢想比遠，阿飛始終個強項係長傳啊！咁但係今日咧就當然佢速度冇咁快啦，所以對面都比較容易係封鎖咗佢比波路線。同埋始終大傷員啦，望到有少少唔順嘅，希望有一球會斬得好啲啦。係到村 ，AB 達到機會 ，AB 有冇機會達標？12碼，冇錯，球證直至12碼啊！86分鐘嘅時間 ，AB 放到個12碼，好嘢，相當之精彩啊 ！AB 你終於做到啦 ！AB 呢下咧，佢本身係失咗位㗎，佢諗住唔去，諗咗10分1秒，呢下唔去，再一得去翻。跌，俾對面咧一掉咧，即刻咬腰一跌，就係咁樣，俾55號撞跌咗，劉慧儀，好啦，有翻12碼俾翻盈花。做到啊！一力做到啊！哇，洛林激到流淚啊！都要讚 NB 啊！大愛博個12碼翻嚟，讓俾洛林掛網而入啊！射翻龍門嘅左邊冇得救啊！會食住個勢，直頭反吸埋佢啊！而家仲有1分鐘鬆啲嘅法定時間，將會有補時嘅。上半場補2分鐘，下半場都會補幾分鐘噶啦。無論如何，我哋而家已經完成咗一個差唔多想像唔到嘅任務，已經追成平手。咁啊，究竟會點樣發展咧？首先睇下球證咧，應該會補幾多分鐘先嚇。好啦，穩陣啦！哇，書豪唔俾翻啊，洛林係啱嘅。子晴呢個波，阿飛，好啦，對面 TK 偷甩咗2個夾佢，胡燕都撞得㗎。而家中間有 Kathy 有 Yan 有海晴，全部都有翻上身位撞得之人。好啦，欣欣真係唔可以唔提佢啊！哎呀，俾告咗，欣欣俾欣欣自己攞翻，欣欣繼續盤扭翻，再俾埋你中間，跟住俾海晴再上直線。哎呀，爭少少，靚波啊海晴！手術都識執埋佢啊！靚波啊！原來海晴曉俾波啊！劉希敏對面龍門咧亦都淡定踏實。哇！頭先欣欣係俾翻5秒後嘅自己，好驚人啊！我覺得呢件事。好啦，呢邊頂住，永心，封住佢，封住龍門口。哎呀！咧係繼續有換人。頭先入波個對面啦，唔知係咪19號嘅葉卓欣嚟嘅咧？一陣再睇睇先。輸油立實先。嗱，時間仲有嘅，我哋仲有3分幾鐘。埋啲人上去啦，絕對有機會㗎。呢個波抌上嚟，哎呀，撻咗 Q 唔緊要，仲有永心喺度包得住先。呢個波放唔放上嚟？我咪嚟 Fian 爭啲攞到啊！拍啦，要拍啦！而家冇得留㗎啦，喺中場咧開始咧俾多啲壓力佢哋啦。最後嘅幾分鐘係我哋盈花第2季嘅最後一戰啦，最後幾分鐘，最後所有體力都要用晒出嚟㗎啦。唔好俾佢斬啊！好啦，書豪，好嘅 ，OK， 冇錯，快啲抌咗出嚟，阿飛先，阿飛啊！哎呀，阿飛想單對單過啊，失咗位，跟住海晴埋嚟幫手得。我見到而家盈花球員咧，應該都係幾攰下噶啦。高波！哎呀，呢個波真係俾佢笠死咗啊！都出咗名係進攻力好強啦，喺組別裏邊嚇。咁亦都係入咗呢個靚波。
咁啊，我哋最後階段咧，其實我哋都知道咧，櫻花係好攰㗎啦，成班球員，同埋咧頭先啱啱俾對面追翻3-2再反超嘅時候咧，係會打窒咗少少啊，所以咧頭先後場個波解圍就唔夠快啊。但係最緊要咬住團火喎，唔好放棄住喎，仲有少少時間，最低一粒得唔得咧？呢邊攬住，哇！落籃呢個波，球證有啊，望到啊，少少蚊啊，仲有分幾鐘。好啦，對面係想直射喎，睇嚟少少甩到，有幫人頂到，頂住。無論如何啊，咁啊球員攞上嚟嘅時候咧都好攰㗎啦，亦都已經搏盡102分嘅努力。喂，毛毛左邊今次攞到個波，俾翻前邊欣欣，咪爭少少，咪但係右邊又有得去啦，呢邊標準流浪扯入嚟，頂到，但係唔中目標啊，永森接水中埋個波啊，係啦，睇下永森可唔可以大腳斬上去，省到人啊！睇下可唔可以搏下最後一擊啦！而家呢一刻咧 ，Facebook 都係仲有18000球迷一齊同我哋睇緊櫻花呢一場終極之戰㗎嚇。好啦，呢個波嚟咗中間落林，第一時間又俾啦係流浪嗰邊攞翻個波，睇嚟都仲有少少時間補嘅。嗱，今日呢場波啦，你諗下係一個又落個大雨啦，場地濕滑啦。其實係極之困難嘅一場比賽啊！就算可以輪流踢，4季都感受晒咁滯啊！又落雨又有太陽過少少。好，夠鐘，睇下毛毛有冇事先，希望冇事啊！最後撞到個頭啊！我哋俾熱烈嘅掌聲，櫻花同埋今日嘅勝方標準流浪。咪上面到最尾列隊啊！呢度都好啦，咁啊。而家咧比賽完咧就雙方就係會互相係感謝啦，多謝雙方嘅落力演出啦，多謝球證嘅幫忙啦。女球證頭先都提過啦嚇，阿 Pat 亦都係元朗嘅球員嚟㗎，亦都同櫻花踢過波㗎。好啦，咁呢個時候咧，雙方嘅球員咧就過嚟同我哋嘅觀眾、球迷們，感謝，答謝翻一班球迷嘅支持啦。咁啊有血有肉㗎，其實就算係球迷們啦，佢哋啦喺過去節目出街嘅17集啦，以及之後呢個備戰呢幾個禮拜啦，咁一路咧都非常關心同埋支持我哋櫻花嘅一眾嘅球員嘅，咁啊亦都大家亦都係可以話睇住佢哋成長，睇住佢哋進步。掌聲都屬於今日嘅勝方標準流浪啊！喺啊劉志樂強嘅帶領之下，一隊進攻火力十足嘅球隊，果然真係入到4球波。不過我哋櫻花咧亦都喺比賽嘅期間呢，亦都不落下風啊！曾經下半場亦都追下一球，追後一球，追成2-2平手㗎。咁啊，櫻花嘅球員咧都多謝進攻組嘅教練啊，劉 Sir。全部都，咁我諗大家都即係感受到大家嘅愛啊！咁啊，今日嚟到嘅球迷咧，我相信一陣間咧就都唔捨得走噶啦，亦都一陣間仲會有時間啦，因為俾啲球員咧係同佢哋可以近距離接觸㗎嚇。冇錯。咁啊，最開心咧就係我而家見到櫻花同埋標準流浪球員踢完之後咧，個個都面帶笑容啊！因為即係話咧，佢哋大家都付出晒所有啦，亦都係一齊享受咗一場精彩嘅比賽啊！咁啊，我哋一班櫻花女將啦，唔知點解而家個個睇落仲靚咗喎，可能係因為受過呢個一陣雨嘅洗禮，大家都變咗清湯掛面，淡妝一道啊！互相關懷，Rose 又大姐姐啦，安慰緊樂林，
因為喜悅的眼淚應該嚇。阿飛亦都可以踢到下半場啊！真係大傷啊！健忘都係經歷住，你見到嗰啲動作都仲未好順，出咗局。哦。跟住但係對皇馬幫到馬略卡絕殺，咁啊入波即係喊啦。係啦，忍痛流淚啦都。都係即係好多唔同嘅滋味喺心頭啊！咁我先見到毛毛咧個樣子都睇嚟有啲痛楚啊！好彩佢家姐物理治療專用喺度，希望陣間即刻幫佢睇睇。麥君義 Sir、郭 Sir、Daniel、阿 Lee、阿 K， 全部都同我哋班櫻花女將出生入史啊！呢半年，仲有頭先同你講過啦，嗰練習嘅時間，一個禮拜練3、4日。你都係㗎。喂，再入完波，我唔敢話係。好啦，講講今日嘅賽事結果，今日嘅賽事比分呢係2-4。換言之，亞軍就係櫻花女子足球隊，而勝出奪冠嘅就係標準流浪女子足球隊。恭喜晒兩隊嘅球員，今日非常出色嘅表現啊！好啦，而家我哋邀請郭 Sir 同埋 Elvis 為我哋先頒發亞軍嘅獎項。我哋恭喜晒櫻花女子足球隊，我哋今日係雖敗猶榮啊，亦都係喺呢個終極一戰上面咧係毫無遺憾，我哋係入咗2球嘅。我哋第一季嗰個遺憾，今日終於我哋係一雪前恥啦！我哋亦都今日表現非常之好，恭喜晒我哋櫻花女子足球隊，亦都多謝晒我哋教練嘅付出。恭喜晒，亦都見到頭先球場上大家完全係硬淨嘅表現啊！完全體現出櫻花嘅精神，亦都係創造咗櫻花嘅奇蹟。經過581日嘅 training， 呢2季，今日櫻花亦都有一個非常好嘅交代。希望我哋嘅球迷會繼續支持你哋。而今日呢一場比賽踢完之後呢，節目都係未完嘅，希望大家繼續會開電視去睇足球女將。足球亦都係非常之神奇嘅，呢一班足球女將呢，係感染咗好多嘅觀眾，令大家呢係重新愛上足球啦。亦都頭先同好多小妹妹傾偈，佢哋都話將來有機會，佢哋都希望加入櫻花女子足球隊。所以我哋繼續俾多啲掌聲去支持佢哋，好唔好？就已經亞軍，係咯，幾咁勁！如果個節目完咗，係咪大家就會散呢？年半過去，冇人知道呢隊波可以行到幾遠。不過肯定嘅係喺呢段旅程，大家都搏盡無悔。當有一日你失意或者想放棄嘅時候，可以諗下你係因為乜嘢而開始。亦曾經有一班女仔同教練喺足球場上為你展現過乜嘢係櫻花嘅精神。